生命咧係用成就嚟量度嘅。有時好多人咧，佢好傻嘅，佢以為咧自己錢多咗就以為係贏晒呢個世界。呢個世界千祈唔好用錢嚟量度，因為用錢嚟量度咧，你係呢個世界裏面最渺小嘅人。因為大把人有錢過你，見到嘅會多過你，見唔到嘅可能更加多過你。你只不過喺自己同自己挑戰嘅旅程裏面，自己攞到一啲嘅滿足嘅啫。其實生命咧，我哋係用價值嚟量度嘅。究竟你走咗之後，或者你離開咗呢個世界之後，仲有冇人去睇過你嘅書呢？你講嘅說話有冇激勵過人呢？你去幫助嘅建立嘅一啲嘅學校啊，或者可能係一啲嘅資助非洲兒童嗱，佢哋有冇一啲嘅得益，或者可能飲到一啲乾淨嘅水呢？咁樣，如果你用錢量度嘅話，你就真係好渺小啦。你喺呢個世界上面，除咗賺到錢，你仲有做過啲乜嘢嘅貢獻呢？朋友，喺討論區裏面一齊去講下邊一種先係真正生命嘅價值。好片記得俾朋友